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返嚟我哋呢個 channel。有2個星期冇見大家，事關呢我病咗，跟住又去咗韓國旅行，所以呢翻到嚟先得閒剪片。多謝大家嘅耐心等候啊！今日我去咗我哋嘅老地方西九龍度夾公仔，見到呢隻 Chiikawa 嘅車仔都幾得意啊，諗住夾下。畫面一轉，我哋嚟到7樓，呢度呢有隻毛神神嘅肩膊公仔。我本身呢喺日本已經夾咗一隻古本屋㗎啦，咁但係嗰陣時夾極都夾唔到Chiikawa。咁啱見到呢一部機有補夾喎，仲差140蚊啫，所以我就決定帶佢返屋企。咁睇到呢部機呢，雖然佢3隻爪都有爪套，但係呢，佢夾完之後呢係馬上下放。咁所以如果唔係有補夾呢，我都未必會考慮呢部機。100幾蚊真係齋摸嘅啫。我要唔要試下其他？好啊。呢隻應該其實應該機會最大。硬唱錢，我諗我未到補夾係唔會捉到。之後後邊幫我拉下補位。我咪頂到嗰個，頂到後面嗰個咩啊？呢度頂唔頂到啊？頂唔到，頂唔到嗬。應該會咩咁？咁令佢失重心一啲，失咗重心。佢咁豐富咧，好難玩。唔會落街嘅。斷指啊！前咗咯，但香港可唔可以整少少？幫我找。夾下邊，夾下邊你有失重心應該。瞓低瞓低瞓低，耶！出嚟啦，跟住就未諗到。去到呢度，終於達到少少我想要嘅效果，就係令佢瞓低，然後慢慢拖膠袋過嚟。咁發覺呢，佢好似夾到下面嗰個盒仔呢，係有返啲力嘅。角度好好，慢慢上到山啊個 feel， 揈勁啲，掂，可能唔使120蚊我哋。厚得滯喎，上翻落去，即係夾個盒啊，因為膠袋冇力。唔全包咧係
係冇力就發過呢部嘢。嗰個係做保啊！哇！差10蚊。你差10蚊就補貼啦！呢一次可唔可以做其他嘢？反正都補貼。哇！俾毛毛找到啊！好嘅啦，都係出黐嘅。哦，可以做保喎，有冇燒保啦？應該唔會啩。去到呢度，其實原意呢係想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出賣小白嘅，但真係好驚燒保，所以呢夾起 Chiikawa 睇下可唔可以碌埋小白出嚟。咁不過依家睇翻條片呢，其實好明顯小白個角度係會卡動，所以出唔到都好正常嘅。我出嚟先，我頂住個。超得意！我哋試埋呢隻得唔得？反正仲有2個台幣。最尾仲俾多咗10蚊添，留咗下個機會俾人。但係呢個超得意咯，因為我有古本屋啦，但係我好想要黐咯，最尾又黐啦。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下次呢應該就係我喺韓國嘅課金之旅，歡迎大家密切留意。拜拜。